早晨，今日係5月5號早上啊，出邊落好大雨啊，冇得出去戶外活動，留屋企煮飯食，煮個早飯，真係煮飯啊！我諗住煮一個臘味煲仔飯，少少米有臘味，係我第一次煮嘅，唔知成唔成功，試下啦，盡量啦嚇。水滾啊！嗱，我哋將啲米倒落嚟，轉翻細火慢慢煲啊！乾咗水之後啫，再落埋啲臘味。我哋而家切咗啲臘味先。嗱，落咁多啦，都有啲多噶啦。嗱，咁嘅情況下咧，乾水咧就可以落臘味嘅啦。過再冚蓋，再焗，細火焗。可以啦，揭蓋睇下先，好熱啊！哇，好似好靚喎。睇清楚啲。我哋睇下成唔成功啊！睇下有冇鍋巴食啊！冇鍋巴啊，不過有飯啊！好香啊！都叫成功啊！煮熟。好味㗎，幾好味。睇
佢 friend 個朋友都試下煮啊！